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海鮮湯泡飯。耶！我咧其實暗啞底係幾中意食泡飯嘅，因為咧又有湯又有飯，跟住咧食落去係飽肚。因為我自己又好中意飲湯，又好中意食飯，係咪好簡單又直接啊？咪就係咁咯！即刻開始啦！嗱，今日咧呢一個食譜嘅主角嘅當然係嗰個海鮮湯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呢一個海鮮湯你做咗之後咧，當然唔係淨係用嚟食泡飯啦，咁啊可以用嚟淥下麵啦，就咁飲又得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悉隨尊便。不過咁啱我自己中意食泡飯啫。OK， 好嗱，今日咧我哋做呢一個海鮮湯咧，都有幾多海鮮要處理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揾一個手套戴住啦，一來咧隻手唔會咁大陣腥味啦，二來咧就可以保護下你隻手啊，因為海鮮始終都你唔知道有機會咧慘親就唔好啦。好，首先咧我哋要處理呢啲墨魚仔啦。嗱，我咧戴定個頭盔先。由海鮮湯咧，你個腦入邊如果有哇龍蝦啊、蟹啊、剩啊嗰啲嘢咧，咁今日咧呢條片就冇噶啦，因為咧。所謂嘅海鮮湯咧，其實我真係喺街市度見到啊，有啲咩真係 seafood 咁可以執下嘅咧咁樣。咁你一陣睇落去咧就知道有啲乜嘢嘅 seafood 出現啦。咁啊第一個出現咧就係呢啲魷魚仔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要處理呢啲魷魚仔咯噃。嗱，我哋咧就準備定一罌水。呢一個咧其實係我個人經驗嚟嘅啫，因為咧我哋去處理呢個墨魚仔嗰陣時咧，佢係成隻咧。俾你嘅，佢又唔會同你搞嘅噃。如果你一大條買嗰啲，佢當然幫你劏啦。咁呢啲，喂，大佬唔好搞人哋啦，做生意要好快噶嘛。咁於是乎我哋翻到屋企咧就要搞啦。點解整盤水咧？因為咧我試過咧，即係處理個墨魚仔嗰陣時啊，嗰啲咁樣嘅墨汁啊，咁啊擠晒出嚟，咁樣成身都係。如果咧你整餐水喺度咧，喺水入邊做嘅話咧，你啲墨魚汁咧就會喺個水入邊逼出嚟啦，咁又唔會逼到你嘅，呢個係小貼士嚟嘅啫嚇。OK， 墨魚仔度咧同一般墨魚一樣啦，咁咧就有條骨喺度嘅。OK， 個囊喺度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如果咧你唔小心咧去整嗱，見唔見到啊？擠咗出嚟啦。如果你喺外面擠嘅話咧，咁啊擠到你周圍都係咯。咁喺水入邊咧，佢就唔會擠到周圍都係啦。OK， 個 meme 啊，好清理下啦。好啦，嗱。我再整多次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呢度咧已經整晒㗎啦，差唔多。最後一隻啦嚇，呢一度成隻，咁你掹出嚟啦 ，OK， 我搞咗呢個先。咁咧嗰個囊咧就喺呢度嘅，咁我哋唔要啦。咁呢邊整走咗佢先。隻眼咧我都唔要啦，就咁搣咗佢出嚟，再掹埋個頭，然後咧整乾淨佢，就咁樣噶啦。剩翻個身咧，嗱個身咧有嚿骨啦，呢一度攞出嚟。OK， 嗰個衣咧，其實魷魚仔咧好容易搣嘅啫，你用手咧捽一捽咧，咁佢就甩噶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你攞呢啲魷魚仔咧，再去沖一沖水咧，咁就乾淨噶啦。咁啊，然後咧你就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個雪櫃先，因為咧你仲有其他海鮮要處理啊，咁啊需要少時間啊。咁你棄喺度咧就唔係太過衞生啦。保鮮紙包住，放翻落雪櫃。OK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處理魚咯噃。大家知唔知道呢一隻魚咧叫做什麼名字啊？呢隻魚仔咧就叫做梭羅魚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喺街市咧就見到呢一條魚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哇，好多回憶翻晒嚟啊！事關咧喺12年前咧，我啊差唔多啊日啊都要去街市度咧揾呢一種魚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咧阿太嫂咧就啱啱啊生完阿 Luke 喎，咁啊佢話我一定要飲呢一個梭羅魚湯咁樣，咁啊揾啦。咁大家知唔知道咧？12年前係咩年咧？就係龍年啦。龍年咧就好多人生仔嘅。嗱，利申我就唔係特登話要生龍仔，咁啱得咁巧嘅啫嚇。OK， 嗱。咁於是乎咧，嗰陣時喺街市咧，真係要哇搶咁滯，日日就問有冇梭羅魚，有冇梭羅魚，有冇梭羅魚啊咁樣。因為咧梭羅魚咧其實佢高鈣啦、高蛋白質啦，煲個湯之後咧，對孕婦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樣。咁啊於是乎咧嗰陣時差唔多日日都飲呢個湯嘅。咁啊飲完一排之後咧就冇飲啦。咁啊今日咧突然間見到咁啱咧係一個圈喎，即係12年後喎，即係咁啱嘅啫。咁啊跟住發現喂。
不如又煮下，又係用梭羅魚煮下呢個湯啦咁樣，就係咁咯。嗱，咁啊梭羅魚咧處理嘅方法咧就真係愛嘅表現啊！話俾你聽，嗱，呢啲咧我啊洗咗啦，又要滾個水咯噃 ，OK？ 咁咧梭羅魚咧其實咧有好多人咧就咁咧就攞去煎咧，唔係唔得嘅。咁啊但係咧如果你煎下咧佢爆開咗咧，佢嗰啲腸啊內臟爆開咗嘅話咧，成個湯咧就會苦噶啦。咁啊於是乎我哋要點樣做咧？我哋就要整走咗佢啲腸出嚟嘅。咁你可能諗，哇喺咁細條魚唔係要我湯啊嘛？唔需要，我哋係煎。所以點解要戴手套咧？今日啊就係咁啦。又有個水喺度做乜嘢啦？因為咧我哋嗱俾你近啲啦，嗱真係我哋擘開咗條魚，見唔見到啊？開咗個輪啦，跟住咧我哋真係就咁用手指輕輕咁擠一擠，咁佢啲內臟咧就會出咗嚟噶啦。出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就整走佢，用啲水啷一啷啦，或者呢個肚咧成個位咧要掹走咗佢，咁就 OK 啦。明唔明啊？我哋唔要嗰啲內臟，乾淨咗就係咁樣噶啦。中間嗰度開咗 ，OK， 咁啊一條噶咯噃。呢一度咧咁多，只係20蚊啫。而家嚇，以前好貴啊，12年前個個都爭住飲啊。嗱，呢一度要處理佢啊，仲唔係愛嘅表演？慢慢搞啦，太太。終於搞掂啦！我都搞咗幾耐嘅。呢一隻梭羅魚咧，我發現咧，如果你真係用嚟做湯嘅話咧，好 SM 嘅。嗱，你喺街市度揾到啦，好平嘅啫喎，20蚊，哇咁大兜嘅，好正喎！跟住翻到嚟咧，你要逐條啦，咁樣搣啦，發現真係廿兜真係呃咗我啊，大佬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到你煮嗰陣時咧，出嚟嗰陣時咧，嗰個味道咧，哇，好正喎，飲落去好香喎，跟住咧屋企人又讚你喎，哇，好好飲啊咁樣。哇！真係過山車咁樣，仲唔係好 SM 呢一個咁啊？所以咧，嗱 ，up to 你啦，用唔用呢一隻魚去做湯咧？見仁見智嘅啫。如果你想試下嗰個味道，試下嗰種即係鮮味嘅話咧，不妨用呢一個。不過咧，你就要落少時間去做呢樣嘢啦。解凍咗之後，我哋咧再沖一沖水，然後咧揾翻頭先個燒雞放落去，咁樣俾佢擎一擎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做另外一個海鮮啦喎。我哋有蝦嘅，呢度咧好少嘅啫，因為咧我哋唔使用太多嘅。個蝦頭咧，我哋要留翻啦。我哋熬湯，梗係要蝦頭啦。好，搣好咗啲蝦頭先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搣殼咯。啲殼咧都要留翻咧嚟做呢一個湯嘅。嗱，我哋唔係成隻蝦嘅 ，up to 你嘅啫。因為咧我食泡飯咧，我就中意咧。切開啲一粒粒蝦咁樣咧，即係可以一根一根咁擺落口嘅。如果你中意成隻蝦咁樣嘅話咧，冇問題嘅。咁你咧就唔好搣呢個尾啦，咁啊留翻條尾好似靚仔啲。咁啊，但係我唔係啊嘛，於是乎咧，我掹咗個尾，留翻啲蝦肉出嚟。好，蝦殼咧當然整湯啦。咁跟住咧，你睇下啦，嗰啲蝦咧，我哋就喺個背脊度湯一湯，拎走嗰啲腸啊，梗係唔要啦。擺張廚房紙喺度揩一揩佢，咁啊最 perfect 啦。撳住個蝦身喺個背脊度湯一湯，你就會見到條腸噶啦。好，咁晒之後咧，抹一抹嗰個台面啦，揾個兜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啲蝦咧切開一塊啦。睇大細啦，大啲咪切4塊咯，細啲咪3塊咯，3塊都 OK 啦。呢啲蝦 size。好啦，搞掂咗呢個咯喎，繼續切嘢啦。帶子啊 ，yes， 帶子咧呢個邊咧唔要嘅，好韌啊，因為見唔見到啊？有個邊唔要嘅 ，OK， 咁睇你自己中意啦。我咧就將佢切開一半先，跟住再切9件。咁我會放埋啲蝦一齊嘅，因為咧佢哋熟嗰個時間咧係差唔多嘅啫。好，呢啲唔要。蝦殼煲湯啊，呢一個咧係你泡飯嘅材料嚟㗎。記住呢一個咧，我哋要用保鮮紙包實佢，放翻落雪櫃嚇。跟住仲有啲啲切切剁剁嘅嘢，呢啲咧就係蝦乾。OK，咁我哋咧都係打斜切啦。咁佢哋咧已經係浸咗㗎啦。咁啊浸15分鐘好咯喎。好，切完蝦乾，跟住咧我哋就整少少菜心啦。呢一個咧都係泡飯用嘅。咁我哋咧洗咗個菜心啦，跟住咧就將佢橫切啦。咁就好似一片片咁咯喎。嗱，
出街食咧，你係淨係用框嘅啫，因為咧框啊靚啲。屋企咯喎，咁啊梗係用埋啲葉啦。冇所謂。好啦，跟住糖芹呢度咧就一紮啦，切好晒㗎啦，已經洗埋㗎啦。跟住仲有呢一個薑片同埋蒜頭，切好晒，保鮮紙包住。OK， 一定要咁做啊！如果你一早好似我咁嘅話，好啦，唞啖氣先，因為咧。去到呢一個位置，如果你真係跟住做嘅話，你應該咧都要唞一唞噶啦，因為咧你企咗喺度搞嗰個梭羅魚 ，OK？ 嗱，唞一陣先你自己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噶啦。煮嘅過程咧其實好快嘅啫 ，alright？ 嚟啦噃，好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嗰個湯咯噃，開把抽氣先，跟住咧開火，我哋今次咧用個鑊去做啊嚇，好啦，落啲油咯喎。最緊要咧，均勻啲喺個鑊個面嗰度，然後落我哋嘅薑片啦，爆香咗啲薑先。我哋用緊呢個中火去做啊！好啦，我哋將個薑咧大概咧爆香咗1分鐘到啦嚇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攞翻出嚟先，唔係唔用噶，攞翻出嚟先，因為呢啲油已經有啲薑味喺度啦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落魚啦。呢一個咧都係街市買嘅青筋魚。最緊要咧，你要索乾啲水先，臨煎之前啊。同樣時間咧，放埋啲梭羅落去啦。用中火咧，我哋要慢慢煎佢。我哋咧由佢喺度煎一煎，千祈唔好搞。你咧大概咧差唔多咧要煎3至到5分鐘嘅，慢慢嚟，由佢慢慢做啊。跟住咧，我哋知道咁上下咧，我哋要反一反嗰啲青筋啊，同埋嗰啲梭羅魚噶咯喎。好啦，4分鐘反一反佢啦。哇 OK 喎 ，OK， 要皮黐咗喺度。呢個咧冇乜所謂嘅，都得嘅。咁可以反下啲梭羅啦。哇 OK 啊！反咗之後咧，再煮佢大概2分鐘到咧，咁我哋跟住就可以落水噶啦噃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喐啲魚啦，跟住咧就落啲蝦頭啊、蝦殼啊咁樣啦。然後落翻啲薑同蒜，跟住咧就要倒啲熱水落去咯喎。然後咧你就可以較中大火啦，因為咧我哋要煲翻滾呢一個湯啊，可以攪一攪佢。好啦，糖芹我哋可以放埋落去。好啦，呢個湯咧我哋滾咗之後轉細火煮咗15分鐘之後係點嘅咧？望一望先。哇，好香啊，好靚啊個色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熄火，我哋要將佢隔渣剩翻啲湯咯噃。好啦，隔渣揾個筲箕同個兜裝住啦，當然，好嚟啦。哇，正，燉一燉佢先，咪仲有啲汁咧剩喺度嘅。好，呢個湯咧就係嗰個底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真係去煮俾泡飯用嗰個湯嘅味道咯噃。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咧就揾另外一個煲啦嚇。咁我哋咧就燒熱咗佢先，跟住咧我哋落少少油。然後咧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爆香頭先我哋切好咗嗰啲蝦乾啦。你會見咧我唔會話太過熱㗎，因為咧我哋想嗰啲蝦乾嘅味咧可以落到嗰啲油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唔想話凍油咁樣去落啲蝦乾喎，因為咧又你會整翻乾佢嘅煎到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熱咗少少啦嗰個兜，然後咧我就落咗啲油，跟住咧我哋就開始去煮一煮個蝦乾啦。好啦，當你聞到啲蝦乾嗰啲味湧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落你個海鮮湯啦。Let's go！ 好啦，倒咗啲湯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啲鹽咯噃，跟住咧落啲糖。搞搞佢先，冚蓋，煲滾翻佢。好啦，煲滾咗啦噃，哇，好正啊個湯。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菜心放咗落去先，跟住咧我哋啲魷魚仔啦，哇，正！帶子同蝦撈撈佢先，跟住冚蓋，大火煲滾佢 ，OK？ 煲滾佢之後咧，然後熄火，冚蓋，由佢咧喺度。燜焗2分鐘，燜焗2分鐘 ，OK， 咁就 ready 啦。好，而家咧準備咗碗白飯，哇，哎喲，好開心啊，大佬！
Yes， 哇，正啊！食得啦喂！食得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呢個泡飯嗱，最緊要啲乜嘢咧？就係落一啲胡椒粉啊！食泡飯點可以唔落胡椒粉啊？好撈啊！哇，喂，很開心，很開心。食啦喂！哇，超正啊！好有鮮味啊！真係唔係講笑。哇，好滿足啊！呢個好滿足，大滿足。嗱，如果你咧想再濃味啲嘅話咧，你可以落啲冬菜啊，又或者落啲榨菜啊咁樣。其實噏住你嘅菜譜啊咁嗰啲，但係我咧就覺得咁樣咧夠晒數啦，非常之美味啊嚇！得閒就跟嚟做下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緊要嘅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繼續吔。